大 Sir 啊，個個都咁似咧，不如全部拉晒翻去嚴刑逼供。你都撒網嘅，你搞咁大台戲啊！我翻去寫快佬，寫到出年聖誕都未寫得完啊！仲有，唔見到珍寶珠鏈呢位係一個夫人啊，你孭得起咩？蕭定一，我燒你本數簿，係處長夫人啊 ，understand？ 如果揾唔翻呢條珠鏈，你注定冇運行嘅。你要揾定個女人陪你熬麥記啦嚇！記都唔係好差嘅啫。咁啊，大 Sir，咁我哋依家點啫？本嚟我都唔想嘅，不過我冇辦法啦，唯有揾個女破奇案嘅神探 Mr. Robinson。開工。以為 Mr. Robinson 唔係鬼佬嚟嘅咩？我唔知啊，從來都冇人見過佢嘅廬山真面目。其他人我就放走晒啦，我只係留翻4個最有嫌疑嘅人。嗰劈肥仔咧就叫肥腸，白底做保姆嘅。隔離個個咧一睇就知係做古惑仔嘅啦，無業，衰過老爆，快佬啊成搭口嘅。個長頭髮嘅自稱係 model 啊！哦 ，F 級女神 Angelababy 啊嘛，我都 like 佢 fan page 啦。咁即係做靚模啫。最後個成屋葛咁，大學教授啊，問唔到啲咩嘢。點解？點解？你自己問都點解？你而家算咩態度啊？咁樣同神探講嘢嘅咩？係啊嘛，Sir。問你嘢嚟㗎，唔關我事嘅。咩名？住邊？我冇殺人啦，我冇殺人啦。咩名？住邊啊？唔關我事，唔關我事，唔關我事。係咪冇料到啊，神探？都唔係啊，起碼證明咗2件事。咩2件事？驕兵必敗。埋你呢邊啦，手腳啊！企定。咩啊？謎底已經解開，但係豈有此理！鎖起佢！話你交翻條鏈出嚟！盜偷啊！神探，你點會估到係佢啊？好簡單係剔除法嚟啫。有睇開推理小說都估到啦，4位疑兇當中，呢位擺明係嘅，就梗係唔係佢啦。而至於呢一位，一睇知道佢冇犯案能力。咁呢個咧？呢位女士
啦，唔係佢啦，唔係佢，咁索邊有可能？吓，就係咁你就懷疑我啦？嚟，人都要講證據啦。唔使沉，一定係咁。老細。